Hola，buenos días，大家好啊 ！Vincent 咧翻咗嚟西班牙啦，咁咧我會將呢度啲資訊咧都介紹俾大家嘅。聖誕節咧，大家有冇準備嚟歐洲旅行呢？歐洲嘅聖誕市集咧，大多數都係由11月嘅下旬至到10月底嘅，咁都視乎每個國家唔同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哋準備嚟咧，最好喺旅遊嘅網站上邊咧 check 清楚就會好啲啦。而西班牙咧，亦都有好多嘅聖誕市集㗎。就譬如巴塞隆拿啦，咁佢哋咧會由11月嘅28號至到1月6號㗎，而馬德里咧就會係由11月嘅14號至到1月嘅5號嘅。除咗呢度咧，仲有其他有啲嘅旅遊點，就例如馬拉加啦、Sevilla 同埋呢個Granada 啦，呢啲地方咧都有好多嘅聖誕市集㗎。咁西班牙嘅市集咧，通常都會放響帕花馬丘廣場啦，或者主教堂同埋市政廳嘅。主要都係咧可以咧俾啲遊客啊或者市民行嘅時候咧，可以欣賞埋附近嘅哥德式風格同埋呢個巴洛克風格嘅建築物嘅。咁相夾雜埋咧就真係好有雙影成趣嘅感覺㗎。今次咧我就會介紹下馬德里有啲乜嘢聖誕市集我哋可以去嘅咧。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帕花馬丘主廣場啦。每一個西班牙嘅 region 咧，通常都會有一個嘅主廣場嘅，咁馬德里都係啦，咁佢都係比較大型嘅呢個廣場，係中心點嚟㗎啦。咁附近都有個好大嘅Mercado 市場咧，入邊有啲熟食添㗎，好多人都會入去嗰度食啲 traditional 嘅西班牙食物嘅，咁都一個推介嚟嘅。咁附近嘅街道咧都係好多嘅禮品店啊，大家都可以嚟西班牙嘅時候可以行下嘅。咁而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Puerta del Sol。Puerta del Sol 咧又係一個好 hit 嘅旅遊點㗎啦，喺馬德里咧一個中心嚟嘅。咁大家咧都係會喺嗰度 join 埋一齊聚會喺嗰度啦。咁亦都有一個嘅市集㗎。跟住咧，另外一個就係 Plaza de España 啦。佢嗰度咧有一個位置咧係會放埋個溜冰場嘅，可以俾大家去玩嘅喎。咁而我咧亦都會推介一笪地方咧，就叫 El Corte Inglés 英國百貨公司。咁因為佢嘅外牆度咧個標會放置咗一個好大嘅聖誕裝置喺度嘅，咁係俾啲人喺門口去欣賞嘅。咁個名咧佢叫做 Cortilandia， 咁係比較特別嘅，係好 traditional 嘅一個聖誕燈飾裝置嚟嘅，大家都可以嚟睇下㗎。我第一次睇咧我都好驚訝，好靚，好驚奇，望到哇！而附近嘅Gran Via 大道咧，亦都係鋪滿晒好多嘅聖誕燈飾嘅，好熱鬧，加埋啲夾雜埋啲遊客一齊咧，好有聖誕氣氛咯。咁喺聖誕市集嘅攤位入邊咧，有好多嘅聖誕裝飾品啦，有啲手工藝品啊，都係西班牙呢邊啲 traditional 嘅款式嚟嘅。咁亦都有呢啲嘅美食啊，或者紅酒提供俾大家㗎。而佢哋嘅紅酒咧，亦都係一個嘅摩威咧，就係將啲紅酒咧整熱咗俾你飲嘅。咁你拎住杯紅酒啊，咁樣喺個好有聖誕氣氛嘅環境下飲咧，真係不亦樂乎啦！仲可以享受埋周邊嘅哥德式呢一個巴洛克風格嘅建築物咧，真係一個新嘅體驗嚟嘅。咁我都溫馨提示下大家。如果你去市集嘅攤位嘅時候咧，最好就預備足夠嘅現金，因為佢哋嘅攤位咧大部分都係只收現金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嚟嘅時間咧，亦都好預早咧預備好啲交通方面啊，或者住宿方面嘅事項啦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啲啦。都係 high season 啦，所以好多地方都會 full 㗎。如果大家去馬德里嘅話咧，喺機場度亦都有地鐵可以搭到去，沿途有好多嘅車站嘅。咁我頭先介紹嘅市集地區咧，你可以直接喺呢個蘇嘅地鐵站上到地面，然後咧附近你步行咧，我剛才介紹嘅幾個市集都喺嗰度附近嘅，好方便嘅，亦都可以好集中咁 enjoy 到呢個聖誕氣氛嘅。除咗聖誕市集之外咧，佢哋喺10月嘅22號咧有一個活動叫 Sorteo de Navidad 嘅，咁就係一個國家性嘅彩票抽獎嚟㗎。咁佢哋呢個抽獎咧，每一張 coupon 嘅票咧就係20歐羅嘅，咁可以揀5個 number 嘅。
咁佢哋嘅攪珠抽獎都好特別嘅喎，會喺電視度直播咧，係攪完之後有個小朋友拎住個number咧，就向大家公佈啦，同埋會講埋個 amount 嘅，呢個都係好特別嘅節目嚟㗎。而最高嘅中獎金額仲會係可以有400萬歐元嘅。喺12月嘅31號倒數嘅時間咧，佢哋咧亦都會食12粒嘅提子嘅，咁每敲一下鐘咧，佢哋就食1粒嘅，咁寓意咧係新嘅一年每個月咧都會帶嚟好運啊同埋平安嘅。而啲售賣商咧亦都會將啲提子咧起咗皮同埋起核咧，就俾大家方便去食嘅，所以咧當日嘅提子係特別昂貴嘅。到1月6號咧就係叫做三王節嘅，佢哋喺前一晚傍晚咧就會有一個嘅三王遊行㗎。咁會有好多嘅花車咧，沿住街道咧，俾啲遊客去睇嘅。咁兩邊擠滿晒人嘅，人潮湧湧嘅喎。咁而亦都有好多小朋友期待啲花車上面咧撒啲糖果俾佢哋嘅。最壓軸咧就係最後嗰3架花車咧都坐住三王喺度㗎。咁佢哋都係一樣撒糖俾啲市民啊同埋啲遊客啦。咁啲小朋友好期待等到三王嘅撒糖接到佢哋嘅糖嘅，我都曾經攞過嘅，咁都係寓意平安啊，新嘅一年大家都好運咁。而喺聖誕節期間咧，馬德里咧都有佈滿咗好多嘅警察喺度嘅，所以治安方面咧都唔係太差嘅。大家當然都要留意住自己身邊嘅財物啊，譬如你孭背囊，我都建議你哋孭喺前邊會好啲嘅。因為馬德里始終有一個嘅旅遊集中點啦，比較混雜多嘅外來嘅人嘅，所以大家盡量都小心身邊財物啦，咁就會聖誕節會玩得好開心噶啦。咁除咗馬德里咧，我都想介紹下我身處呢個地方叫薩拉曼卡啦。咁薩拉曼卡咧其實都係一個大學城嚟嘅，咁亦都係一個旅遊區嚟嘅。呢度嘅聖誕市集咧都係主要放喺呢個嘅帕花馬丘主廣場㗎，入邊嘅氣氛咧都係好開心嘅，同埋佢哋個廣場個建築物咧都好宏偉嘅，夜晚開着燈咧，同埋啲聖誕燈飾一齊咧係好有氣氛嘅。如果你有機會咧，都可以嚟西班牙呢個嘅薩拉曼卡嘅喎。睇到呢度咧，大家可以喺下邊嘅留言咧講下你想去 Puerto del Sol 啊，定係帕花馬丘啊，定係 El Corte Inglés 嘅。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咁記得咧 follow me、like 同埋俾多啲 comment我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Hasta luego。